頂一覽眾山小，光明頂。陶傑、劉細良、邵家臻。本節目只代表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全劑熱線23390209，咁啊仲有呢個光明頂留言版就881903.com嘅。咁咧呢輪咧，如果講到5個字叫冇心，叫做有好心冇好報咧，我諗喺香港咧認晒啊！就有2個人咧，大家咧本來係死敵，不過同病相憐。係一個就叫做董建華，一個叫李柱銘，2個都好心冇好報啊！阿老董好心冇好報，唔再講啦。7年有乜講密密中心，唉，俾人覺得係咪好心都唔知啊！又開始講下邊啊？咁咧，李柱銘咧就去美國國會啊，如實講出香港嘅處境啊，咁啊諗住咧呢個中英聯合聲明係一項國際公約，正宗喺聯合國登記，所以咧因為係咁咧。香港嘅地位咧，國際社會係有權關注。咁點知翻嚟咧，係俾啲老左咧，係將佢抹黑為漢奸。不過老董又係咪好心有好報呢？我再諗諗，可能佢冇資格，因為佢嗰個東方船務嗰隻股咧，真係佢有好報啊！啊，你班友就負資產喎，你班友就失業裁員喎，你班人就申請破產喎，佢咧。就佢咧嗰啲家產咧就節節上升喎，不過咧即係錢咧有時又唔可以啦，淨係攞嚟衡量一個人嘅標準嘅，呢個講歷史嘅嗰個明星嘅。我話佢冇好心有好報添喎，我以為你想講係冇好心不過有好報㗎。係啊，咁咧但係咧你睇個社會咧係咪真係話而家係一個好心冇好報嘅時代咧？咁啊呢個歌星許冠傑咧紅館演唱。馬不停蹄就連辦14場演唱會，咁啊點知呢？因為咧演唱會嚴重超時，而收到呢個紅館一張罰款60萬元嘅收款單。唔係啩？罰60萬？係啊，60萬啊大佬。話咩嘢款嚟啊？我當你一個而家現時一個打工仔6000蚊一個月啦，等於100個月嘅人工。點解呢？咁啊，原來咧佢喺幾萬人面前咧跳跳紮、身水身汗咁啊盡情咁樣啊，盡地一煲。咁晚玩得開心啲。點知咧就晚晚嗰演唱會啲延時，幾萬人同佢一齊唱一齊跳咧，就開燈揼艇，就揼睇揼爪，咁啊令到聲稱咧場館嘅治安消防啊帶嚟巨大壓力。聲光電系統亦都遭遇不能承受嘅沉重嘅負擔。另外咧，可能有啲觀眾入場之前呢，亦都咧唔知道會加時嘅，咁咧就形成消化及排泄系統咧嘅管道咧就出現大擠塞。咁複雜嘅講呢個咩生態系統？就令到嗰個紅館嘅男女廁咧就可能要請多啲滿瀉通渠啊！抹地啊！咁你知而家香港啲人幾冇道德㗎啦，咁咧就唔係話屋到一地都係嘛？咁咧就所以咧呢60萬銀咧就要許冠傑俾啦。咁啊另外咧就好多呢啲咧又好心冇好報。喂，我都遇過一個喎，我遇過有一次有2次，有一次咧我喺九龍塘地鐵站咧。咁咧就真係等下車嘅時候咧，有個粗國語嘅女士咧就同我講話要借電話，問我借電話打，話打唔到電話翻鄉下。係啊。咁我諗下我之前我有個朋友咧就話佢借電話就借下有電話攞走咗，試過喺車彌敦道咧我個女朋友攞個電話走咗去，攞個電話走真係走咗去。咁你唔識追翻㗎咩？你點解去追啫？個女仔點追個男仔啫？點追啫？試過一次係咁樣，有另一次咧就點樣咧？借咗電話打，跟住咧有個阿婆借電話打。咁咧就轉頭咧，有個女人咧就阿婆又就話當冇借過喎，跟住嗰度真係追佢攞翻啦。跟住有個幾個人走出嚟話做咩蝦阿婆咁樣喎，跟住搞到你咧就用點樣辯護咧都辯唔到。咁啊，即係而家會唔會香港咧慢慢變咗有少少似大陸咧？人同人之間嘅交往咧，你要防咗對方，你要防咗對方咧係呃你嘅先。
唔係變細質咧，所以做好心都難啊！而家比如我頭先趕嚟嗰陣時，點解遲咗咧？就係好心冇好報啊！又係吧？讓人搭車先結果咧多謝都冇講句，係咩？係啊，等的士啊嘛，係啊，係啊，因為30幾度鬼死咁熱，係啊，咁你老襯啫，即係你而家好心冇好報咧，呢個真係啊！咁啊，最近咧，我去出席一個即係嗰啲幼稚園學生嘅畢業典禮。哇！你真係大小咁咧都得嘅喎。咁咧嗰張入場券咧就寫到明咧係請勿攜同呢個攝影機或攝錄機入場，因為咧即係鑑於成台都細路仔，校方有專用嘅攝影人員，咁叫啲家長唔好帶啦。咁我一睇到咁嘅入場券，喂，做良好市民啦。佢叫你唔好帶相機，我咪唔帶咯。點知入到去，知係老襯，個前又帶，後又帶，隔離咗又帶，一做嗰啲節目咧，啲家長湧晒出去前台啊，獻花咁樣，跟住咪阿仔呢度咁樣啊，影啊你影啊咁，哇喂！我揸住張飛就問大會當局，喂，我話你張飛就寫明。持勸人咧就唔好帶攝錄器材入去，咁你唔帶飛咪得咯？唔帶飛咪？唔係啊，咁你唔帶飛唔入得。唔係持勸人。好啦，咁而家咧幾百人個個都違反呢條規則，我當初就假設第一兩樣嘢，就係咧出席呢個幼稚園畢業禮嘅家長個個都好似我咁守法嘅。第二，我假設第二樣就係如果唔係你嗰個畢業。嗰個幼稚園係乜嘢卡士嘅先？咁我唔想講屋村卡士嗱，唔好講屋村啊，一話係半山卡士，有卡士嘅。我以細佬我做得光明頂主持人，梗係啊呢啲豪宅區數一數二有英文法文鬼婆任教嘅月交萬幾銀嘅高等華人幼稚園啦，咁嘅嗰啲係俾中產階，我揸住張飛。係咪同老婆講唔好帶啦？你咪俾幾百蚊，事後俾學校豪俾佢，等佢晒俾你啊嘛！晒俾你，你即係話入到去，哇！前有攝影機，後有咧嗰啲 camera， 我揸住張飛，我就問大會當局。第一，我假設兩樣嘢，就其他家長就唔係文盲，同埋唔係盲，同埋唔係識盲。識盲咧有可能。如果幼稚園畢業個家長年紀，我諗都同阿陶傑差唔多。差唔多。第一，第二。如果我假設如果有某啲人係違反，係帶咗攝錄機入場，校方應該執法干預係咪？我點解而家亂晒龍？我就有興趣個校方個反應係點咧？校方反應我哋都冇辦法啊！個交萬幾蚊，點敢執法啊？咁喂大佬嗰啲家長財神嚟㗎嘛？咪係咯，點敢？同埋咧嗰啲人嗰種以為敲信荷包啊嘛！啲氣氛咧好歡樂，咁冇理由走埋去即係掃興啊咁嚇！即係搞串個 party 啊嘛！拍台拍凳咁。咁咧，我自此之後咧，我覺得香港已經變咗大陸。由嗰日開始咧，我就痛下決心咧。喺香港生活咧，千祈要做一個100%嘅中國人，就喺人際關係咧，當正你周圍啲人橫刀女槍走埋嚟揾你老襯做你老千，你。唔係呢個啱我覺得。所謂好心冇好報存在嘅社會基礎係咩咧？就係一個低度信任嘅社會。冇信任啊！社會就係咁樣，做好 low trust society 啊！呢啲叫。唔係 low trust 係 no trust 我糾正你嗰啲發音啊！唔係 L 啊，係 N O 啊嘛，係就 no 出，但係唔可以信人。但係爭一步喎，有冇家長走上台咧攬住嗰啲仔女影相先？咁啊冇，但係全部影曬喺台下。我10幾歲翻大陸買火車飛嗰下已經完全體驗過啦。你嗰陣時喺英國，所以就唔知道做緊高等華人。翻大陸買火車飛就已經身經百戰。點樣唔可以信嗰啲人咧？咁啊，傳真熱線23390209，咁仲有咧，最緊要留言板8819036.com話俾人聽咧，喺香港社會點解你唔可以信人咧？指點江山，笑傲江湖，光明頂，陶傑、劉細良、邵家臻。光明頂留言板8819036.com，今晚嘅話題叫好心冇好報，咁啊劉細良，咁啊
即係頭先我講咗啦，即係身為受害人啦，好心冇好報，最新熱辣嘅例子。咁你自己一世做咗半世中國人，有咩寶貴嘅經驗同我哋大家分享下咁？禮儀之邦又如何咧？即係話晒我哋都係香港嘅殖民地土生土長嘛。咁對我哋嚟講，國情咧，第一次嗰個禮儀之邦認識國情咧，就係大學年代翻去旅行。嗰陣時我哋叫做有4大口號，買放認關爭、放眼世界、認識祖國、關心社會、爭取唔知乜乜啦。我增廣見聞添。咁咧就19歲嗰陣時，就一支公翻去，就由西安坐火車去北京。結果排隊，其實由廣州開始已經係啦。每一次排隊同人衝突，打尖啊嘛，因為打尖，打下嘅話呢，就飛都買唔到，咁就結果要瞓火車站。咁呢就如是者呢，好多年都係咁樣，即係喺火車站裏邊啊，同嗰啲汗水掙扎。咁直至到幾年前，諗住即係好多人都聲稱中國已經改變咗。咁啊又翻去上海蘇州，咁又係去買火車飛。咁咧就今次好啲啦，改變咗咧就係個火車站嘅外貌，同埋冷氣啊，有一啲聲稱類似保安員嘅物體，有人形物體，有個臂章喺度嘅，但係就唔屬於公安，核突嘅，就唔屬於公安嘅。值班員又好乜都好，就喺度維持秩序。咁就同樣同我19歲當年所見到嘅情況係一模一樣。無端端有個人企你隔離，企下就企咗你前邊，跟住我就梗係出聲啦，一出聲就梗係嘈起上嚟啦，就揾個值班員嚟去調解。值班員就話：唉，不要吵啦，不要吵啦，算啦，你又不是買不到票，你買到啦，買到啦，你啲咪就同嗰個幼稚園老師一樣，叫阿曹生細路仔玩得咁開心，佢維持一模一樣啫嘛。維持打尖嘅唔會太離譜啊！會唔會咁？呢啲咁嘅祖國，你回歸埋我份啊！而家呢啲大陸咧，同埋香港咧，你而家一體化自由行，我話俾你聽，有借錢黨咧，全部咧呢啲係利用咧呢個人性裏邊咧一點點嘅慈善心啊！你話唉，見到你真係咩？你當佢同胞啊，你死啊！你千祈唔好當佢你個係你個炎黃子孫咩同胞啊！當佢係賊。當佢係敵人，唔係，唔好講同胞，你講香港，我講個草根版俾你聽啊！草根版喺旺角發生，即係嗰啲咧就係，即係嗰啲全部係自己人係香港人嗰啲。喂，走，你冇見越行下咪好多咧女仔派你膊頭咧，話喂哥哥做個問卷啊，喂，爭你一份收工啊咁樣。教我即刻老學啊！嗰份咧點樣啊？唔係彈開，做一份問卷咧，佢唔會啊，佢做4題問題啫，問一題之後咧就話喂幾多歲啊？我話30歲，好啊，你過嚟呢邊咧，過嚟呢邊咧，我俾份單張你啊！唔好制啊！你一過嚟咧，入咗間鋪頭仔度咧，就鉗住你咧，就叫你買乜。我從來都唔答呢啲問卷，第一，第二就係有啲以前身水身汗攞標嚟賣嗰啲，我亦都從來唔會搭訕啊！你唔好以為我講嘢我都用手語買公仔嗰啲，我扮唔識聽，唔係我識嗰啲版本咧。陰公啊！嗱呢啲就係所以喺路上遇到陌生人呢隻，但係我知道嗰啲咧叫做福田墮落花，仲大鑊啊嗰啲。咁咪好複雜喎？你講得都係一樣嗱，同嗰啲橋頭先阿陶傑講嗰啲保藥啊、同情啊、阿媽死係一模一樣。不過發生係咩咧？老豆病。就係你喺卡拉 OK 識咗個女仔啊，或者你喺按摩中心識個女仔。跟住咧有贖身嗰啲啊，係啦，跟住就出嚟可能食下飯咁咧，跟住就即係收尾啊！我認識嗰啲人夾口供啊，每一個人發覺個女仔同佢講嗰條橋咧，都不出嗰5個範圍。屋企水災，第一，第二，水災係多啲嘅，呢啲咧，我話俾你細佬俾人打，你遇到呢啲通街，跟住阿媽俾人呃，你遇到通街呢啲自由行咧都難怪啊，3九唔識7佢落嚟揾食。但我問題係呢幾年咧，發覺咧，啲身邊有啲朋友啦，問你借錢咧，都係用類似嘅理由，一係話江湖救急，一托就10萬8萬，一係咧又係話阿媽病嚇，一係要開刀啊，其實咧就唔知道而家香港啲公共醫療咧就好發達，好似60幾蚊一日，急病60幾蚊一日，如果你咁都要托水咧，咁唔該你去跳海啊！試過有個人咧。就平時好老實嘅啲朋友，一借就借3萬，借咗咧，咁啊跟住咧去如黃鶴，跟住有個老友阿鐘偉文喺澳門專欄作家，某你都借3萬俾佢老親啦你，我話點解？佢啊借咗幾萬嘅，問人個個都借3蚊嘢去啊，我話做咩？咁佢可能即係有急事，係，不過佢最近咧，我話你聽咧，呢條友20幾歲咧，就未人拍過拖，因為咧個性好內向。最近咧
就同一個北姑喺度拍拖妓女啊，咁咧佢真係真心俾咗佢啊，俾錢佢啫係嘛？係啊，唔係真心俾佢嗰隻北姑咪問佢攞錢咯。喂，又話起屋啊嗰啲啊嘛，又話起屋唔係啊，唔知啊，又話阿爺 cancer 老豆係嗰幾招嘅啊，高血壓嗰隻，咁呢個純情青年咧就真係一劑劑係咁崩出嚟，呢個俾2萬，嗰個俾3，俾到自己冇啦，咪撳人哋人肉提款機啊！我咁都有喎，喂大佬係咪？我話你真係有咁嘅危機咧，我科3萬銀俾你咧，都話大佬，如果你真係你老婆、你外父外母冇錢手術都借，哇嗰隻係北姑嚟嘅，佢真係當人哋老婆嘅喎，我當人哋係老婆。唔係喎，嗱呢種心理咧，你話賤唔賤咧？你話喺地鐵站或者邵家臻遇到嗰啲嘅補藥啊，或者係嗰類咧有少少唔同。問卷啫，我啲問卷黨嗰啲又唔同嘅。呢類通常咧就係中個死穴係咩咧？叫做男人情意結，大男人情意結啊！因為好多時啊，呢啲所謂性格內向嘅小男人咧，係佢過咗羅湖橋就變身㗎啦嘛。係嗰啲大爺嚟嘅喎，大俠有大俠有大爺有大戶，你冇得派嘅話，你打回原形做個4眼仔嘅 Superman 喎，你變唔到身㗎喎。你起碼有幾皮嘢，每次上去幾千嚟，所以好多你唔派嘅話，人哋明明你唱歌仲差過我。人哋就話你唱到好似劉德華咁樣，喂大佬唔使錢㗎呢啲，要俾錢啦，梗係要磅啦，一聲都要值2000蚊啦係嘛？所以你就講啲卡拉 OK， 翻到大陸千祈唔好幫襯卡拉 OK。喂，原來啲卡拉 OK 啊？點解啊？好啊，貴賓房，當然話唔好 A15號，等於假鹹魚咁啊！有張茶幾，叫幾件嚟招呼，唱完一輪啦，啊呢個人在旅途灑淚時，嗰個就阿摩，阿張學友嗰隻，好啦，阿摩完啦，凌晨3點40分找數啦，嘭，成為人民幣8049蚊。唔係啩？點計數啊？大佬，我又冇下文又冇剩。有冇摸過手先？手仔都未摸過，係由頭到尾打翻個電腦出嚟，係唱咗40零隻。咁要打電話去親中派對。啊，喂，呢碟牙籤就值45蚊，咩話？原來佢做啲牙籤咧，真係好骨子嘅，即係有個套，即係嗰啲紙袋包住咧。有個套好啲嘅。擺咗50支到，就放喺隻碟度，嗰啲杯碟度俾你。我原來嗰碟牙籤咧，你唔攞45蚊喎，哇！你咪攞落袋仲啱啊！即係你承認呢個交易啦。咁啊，仲有嗰扎嗰啲紙巾啊，佢啲紙巾拆開佢咧，佢就線形咁鋪出嚟，嗰度又45蚊喎。哇！唉喂，大佬，喂咁似嗰啲香港以前啲無良火鍋。好彩嗰次我啲朋友喺上邊都勢力大啊，拍台一拍台，跟住成個茶幾砰一反住啲杯，一定要反台啊！叫你後邊嗰個鐵杆咩啊過出嚟，一嘈咧個經理嚟，唉，好啦，沒事啊，我們這他媽大家都喝啊，誤會，幾多錢？8嚿水找數，8000幾蚊咪一削到3000幾找數咯。嗱呢啲係咪啊？係咪啊？你要當係賊啊？全劑熱線23390209，仲有呢個留言版8819003.com。多少天下事，盡付笑談中。光明頂，陶傑、劉細良、邵家臻。全劑熱線23390209，咁啊當然咧，即係各位有喺鄰近呢啲地區咧係有好心冇好報嘅血淚經驗咧，亦都更加歡迎你喺光明頂留言版8819003.com留低。咁啊翻到大陸咧，你去親卡拉 OK， 我覺得即係好 sad 啊，好悲慘。點解悲慘咧？即係好悲哀。就係你前半晚咧嗰個氣氛，無論你唱咗幾廿隻歌，許冠傑啊咩繼續微笑啊，又唱到呢個梅艷芳、羅文都好啊，同埋嗰紮陪你唱歌呢啲咩青島哈爾濱玩到幾熟猜滿冇下文嘅喎，大家做好朋友大家幾熟都好，幾乎插3支香即刻咧結拜兄妹㗎啦，你交換手提電話㗎啦，我將來自由行來到香港，我一定找你大哥嚇。好啦，到最尾啊，條單一嚟啊，一定集體全部反面，係啊，全部係㗎，你有冇試過？咩好啊？上半段係天堂，下半係地獄咁睇晒啊！下半段啊，天堂未去到啊，佬中陰身啊！上半段係天堂，最後嗰1分鐘係地獄啊！全部變晒樣㗎喎，喺前邊佢又同你切西瓜、
切蘋果。喂問你挑核咁樣喎你。你是從哪裡來的？我是青島。你叫什麼名字啊？我叫小紅。你家裡有什麼人啊？我家裡有個老爸、老媽。哎呀，他們窮啊，我們家裡窮啊，他變啊。啊，您冇咁快㗎，冇咁快。唔係，即係我縮短。你知我呢啲剪接咗啊？我啲純潔青年嚟㗎嘛。純潔青年去親呢啲場合，意思咁，梗係要扮人哋老豆，梗係要扮啦。邵家臻呢一隻福田社工啊，即係社會工作者，我如坐針氈。啊喂！你爸爸有乜嘢？屋企幾多兄弟啊？邊度學大學畢業？點解嚟呢度打工啊？點解要淪落到呢度咁打？啲人對你好唔好啊？係啊，有冇俾啲客人蝦？好老土啊嘛！講你真係好辛苦啦！有人欺負你啊？嚇！咁佢就咁啊開始咁㗎喎。喂，大家都索一索鼻啫。呂奇陳寶珠嗰隻，我當堂變咗當一個呂奇。即係嗰種樸素嘅民族感情就出嚟啦。我民族咁樣，哎呀，真係慘啊！大家都是中國人啊！大家都是中國人啊！我們香港回歸以後啊，在我們這個董特首領導之下，我們還很講埋，唔係政見都講埋啊！你們就好啦，你們那裡有董建華，我們這裡不好啊！我們江澤民，我們討厭死他啦！咁就講呢啲嘢喎。咩好？咁啊，我政治交流都做埋。喂，人哋識講三國水滸，大佬。江澤民好不好？不好。那我們家裡鄉下人罵他啦。隨時啊，再整兩首毛澤東呢個沁園春俾你嘆添嘛。你們董建華好啊！咁啊，喂大佬嚇，咁樣有晒 face 啊，真係有晒 face 啊，係嘛？咁跟住用啲水啦，算啦。你們今天宵夜嗎？喂，還未到，宵夜咯，我哋咪快啲講宵夜嘛！我講啲宵夜啊，已經。我找數，我梗係望阿邵老細，喂，佢問你宵唔宵夜喎？沒關係，沒關係。哇，中間佢會加插一句啊，先生啊，你的樣子很像這個黃秋生啊，啊，你的樣子很像劉德華，係咩？係啊，講多字嘅冇錯。喂，大佬咁樣大家咧，黃秋生近磅啊，係嘛？啊！咁啊，大家即係好血濃於水啦，交流同胞感情啦，嚇一路咁樣唱幾廿隻歌到2點幾啦，跟住佢小姐開始睇錶啦，跟住幾個梗吱吱浸浸喎，吱吱浸就一輪咯。咁你帶你落嚟呢個卡拉 OK 嗰個大陸呢位朋友咧，你又問下佢咧點啊？嗰條友已經咧係懟咗成幾支茅台5兩液，佢梗係搏到盡啦，已經貓晒啊！翻嚟開數係嘛？喂，大佬佢點樣帶佢去廈門啊？大佬啊，係嘛？佢都已經咧軟賴賴咁，梗係我哋啲純潔青年，梗係諗住翻酒店走啦咁樣，梗係諗住翻酒店瞓。唉，唔好啦，唔好啦，好啦，一埋單嚟了啦，嚇8000幾就出現，又8000幾出現啦。咁嗰陣時嗰幾個咧，頂翻個結拜兄妹嗰幾個青島啊、哈爾濱啊，當堂咁啊木口木面。啲笑容啊冇晒，佢唔出聲。我講嘅總係青島同哈爾濱嘅啫，點解？係啊，靚女多嘛。青島出 model 啊嘛，因為。即係你都唔好出聲，呢啲由你個大陸朋友出面。唔係，但係嗰幾秒鐘好難過嘅，你知唔知啊？嗰幾秒鐘下沉空氣了喎，大家。空氣凝結，本來嗰幾個小姐就問嗰個氣氛仲沉重過呢個王家衛啲戲。6、4咁樣㗎嘛，可不可以小費多給一點啊？嚇，怎麼？還不夠啊！每人100塊啦，還想點樣？好溫柔啊，前陣子都好溫柔啊！啲大陸嘅朋友喂唔好啦，大佬，我哋上半晚大家兄妹相稱，大家咁溫柔咁體貼，我就已經俾埋個手提電話，佢下次自由行落嚟揾我繼續發展友誼啊！你做咩咁啊？俾個真嘅，俾個真嘅定假嘅？係你啲傻仔當係真嘅啫，對啲咁嘅衰女啊，係嘛？唔好咁好心啊！跟住咧，即係攞咗啲錢去搶啊，係嘛？買，回來拿過來，豈有此理！跟住一輪講快6三字經出跟住嗰張單8000幾，砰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就反茶機啦。即係呢個倒敘啊，電影手法啊，講到呢度激盪心靈。所以點解翻嚟張單8000幾，咪變咗講下3000幾，咪大家聚下聚，咪翻上房瞓覺咯，媽媽聲咯，咪就咁簡單咯。而家所以點解台灣嗰啲嘅連鎖式卡拉 OK box 喺大陸、北京、上海咧越做越旺，就係咁嘅原因嚟。但係台灣人做生意咧，始終咧就企理啲佢哋，即係冇咁騎呢啊，就類似香港而家嗰啲卡拉 OK box 嘅連鎖集團嘅做法。咁就算我哋本地人咧，而家都中意去，就係免除咗頭先嗰8000蚊，仲要你諗下，唔係個個夠都係咁，拱得起嗰張茶几噶嘛，係嘛？咪驚噶嘛，嗰下大聲嘭一聲，你點知對方係咩料啊？
咁嗰架廳就係國安公安決鬥，係咪啊？帶你落去嘅呢位朋友背後又有勢力，係咪？又省委書記，唔知係邊度軍方邊度靠山，咁你自己打過先啊，大佬，係咪？即係但係咧冇所謂，但係變咗你喺呢啲地方，你就算係卡拉 OK 都好浪費時間。前邊咧你哋要大家做戲，做黃秋生出嚟勇救江湖兒女做一場咧。咁溫馨嘅戲，做下自己當係真，到最尾全部撕破面具，赤裸相見，難片唔係肉白相見啊！唔係你知唔知？係真面目相見。呢啲都好啲啊！最慘嗰啲係咩啊？一路氹你氹住你。嗱，你呢下就因為最尾嗰張單就已經令到你係啊？點啊？響警鐘啊！唔係啊，坐一坐揾人嚟嗰啲係響警鐘，唔係啊！500。如果張單冇事，你又俾埋手提電話，手尾長啊！呢啲要放長線啦，手尾長啊！真係，到時到後佢又會打電話俾你。大哥，所以咧，大哥。黃秋生又嚟啦！呢話你聽咧，即係講外國咧好老襯嘅。喂，我哋呢啲卡拉 OK 嚟嘅其實係啊，所謂喺香港講外國外港，你當佢係唱卡拉 OK 同福田卡拉 OK 一樣係咪啊？咩對住支國旗升國旗流眼淚，你咪當卡拉 OK。就等最尾嗰1分鐘反台啊！係最尾1分鐘一定反台啊！所以你聽光明頂聽得多啦，就個人會聰明醒好多。但係呢種醒真係好悲哀啊！即係而家唔可以做好人，大佬，即係冇一個做好人嘅權利，你知唔知道啫？咁啊！你喺深圳，你有冇見過搭巴士嗰度喺羅湖城行出去，有啲拉腳嗰啲啊？你講 K 型人，唉陰公啊！喺度行爛曬咁啊！你攞到衰口爛面，佢真喎，有啲係燒到爛曬，定係好似黃山嗰棵蟲係為咗安眠藥嘅細路仔，幾個瞓喺度。我見到呢啲，我會運路行，我一定會俾錢。慘！因為嗱，人最大鑊係咩咧？你發覺唔單你唔係俾咗少少錢啊，而係當你知道你嘅同情心係俾人abuse嗰陣時咧，你係唔中意自己嘅會變咗。點解會咁蠢？唔會嘅，咁點解會咁蠢嘅？我同你做心理治療，呢個咧你過翻嚟河呢邊咧，你還原翻自己一個人。下次咧唔係喎，但係嗰啲人而家都跟住自由行嚟咗銅鑼灣喎。自由行下次咧，你去倫敦、巴黎、羅馬，你會知道你自己係一個正常人啊！嗰邊嗰啲乞衣就真嘅，同埋唔會咁掠，唔會嗰邊嘅人際關係，人同人之間真係人嘅，唔係賊，唔係乞衣，唔係妓女，唔係老千。喂，唔好講咁遠啊！我最近去台灣咧，啲乞衣得意喎。台灣冇咁衰，佢俾香口膠你嘅喎。唔係中國嚟㗎嘛？你俾錢佢咧，俾緊少香口膠你嘅喎，好過癮嘅喎，交換禮物嘅喎，頂癮喎真係。喺倫敦見到一個咧，最後尾都唔知好嬲定好笑。我話等開會喺度，幫你簽名。就喺呢個聖詹武士宮門口出邊。嗰度貴高貴區。咁就有個公園嗰度，咁我等開會，咁咧就有個阿伯走埋嚟，就攞住個傻瓜機。咁就話你哋幾個係咪第一次嚟呢個聖詹武士宮咧？不如同你哋影翻張相啦，咁樣。影完之後咧，跟住佢話我寄翻俾你啦，咁就寫低個地址俾佢。係個老親啊。咁跟住佢就話唔該5磅。係到東歐佬嚟。係啦，嗱，但係你話咧，咁60蚊啫。但係咧，我最終當然同佢講價啦，梗係會啦，唔係中 P 啊變咗。還價2磅，3磅交易。佢真係寄翻張相俾你喎。寄嘅。我都預咗冇喎，真係。合意啊！冇啦，嗰度會有。即係呢個盜亦有道。呢啲契約國家契約國家咧，即係你咧都有個譜。唔係嗱，佢攞你錢嗰下，你有少少反感。咪即咁樣屈你。係啦，收到嘅時候咁你收到嗰陣時咧，你就會好耐之後嘅事啦。你記翻起嗰陣時，就會諗話：咦，呢個阿伯我真係會寄嚟嘅喎。係啊，所以佢又唔係呃，又唔係呃曬喎。唔呃曬。所以你話咧，即係喺個咁嘅國家裏邊，最初孟子講人係有惻隱之心，見到個細路仔跌落個井，都會叫率然以驚，即係個心會驚，想走埋去救佢。但係而家仲有冇孟子所講嘅呢種本心本性在內咧？你走去救佢啊？跟住成條村啲人攞住啲擔跳出嚟屈你收錢啊？做咩啊？唔係想拐個細路仔落香港定點啊？一呼一喝，你咁樣講俾錢咯。我有啲同學咧，有啲朋友咧係揸貨櫃嘅，撞到人咧，大陸咧撞到人唔敢停啊！佢自己個心咧好唔舒服，唔敢停。但係因為佢一停咧，俾人打死啊！撞傷咗佢咧，最好咧再向後褪一褪。喂，大家嚟時唔好咁樣，死埋，唔好咁樣。喂，真係有件咁嘅事啊！你冇睇大陸新聞咩？有事，唔好咁樣。
係嘛？最近大陸就有啲咁嘅事啊，與其係咁咯，我都俾你出嚟屈咯。係嘛？唔係你睇清楚，埋你睇清楚掟出嚟嗰條係咩咧？嗱，我知道。亦都係啊，揈條牛出嚟。係啊係。嗱呢個咧就真係老屈啦。你一停咧，而家揈條牛出嚟，啲黃驚。跟住就同你講價啦，跟住啲村民隻牛可能生嘅喎，你知唔知啊？我個朋友就係做完遇到呢啲嘢，遇完之後咧，以後就唔再做一份工，又轉行。係啊，真係轉咗。傳真熱線23390209咁，仲有呢個光明頂留言板881903.com。午夜會高峰，煮酒論英雄。光明頂，陶傑、劉細良、邵家臻。留言板網站就881903.com，今晚嘅話題就叫做好心冇好報。咁咧，即係喺大陸嗰啲貨櫃車司機，我諗咧，即係出入皇崗咧，一定好多呢方面嘅經驗㗎啦。有咧，唔該你咧，傳真223390209或者留言板咧分享下喎。聽講話好多人揸下車，卜聲掟隻死牛出嚟，卜聲掟隻死狗。老夫話都唔停車啊嘛。跟住就問你收錢。一停車就1萬銀喎，唔好停車喎。係咪？先打後屈啊！如果你係咩鬼佬性格係嘛，又話咩學人留學美國暑假翻嚟大陸認識下祖國，突然間停低咩事啊？要唔要幫手啊？哎呀唔好意思啊，真係，哎我冇心啊！你死啊！你死啊嗰陣時啊！跟住出10幾個彪形大漢啊嚇！唔係，但係唔係啊！我朋友你撞咗之後直接走咧，你嘅心亦都好唔安樂。你都唔知撞到乜嘢。亦都係好論盡。做得3、5次就慣㗎啦，係唔咩安樂啊？你都傻。咁有1、2、3、4次，4次捱唔過㗎嘛。證明你嗰啲性格都係鬼仔得滯，你邵家臻你即係係咪你半堂翻嚟㗎？唔係啊！我見到國旗會喊㗎，我飲香港水嚟香港血。唔係喎，嗱，你咁有人性，你係鬼仔嚟㗎。公正啲講句喎，以我喺大陸咁耐嘅旅行經驗咧，如果你去一啲少數民族嘅地區咧，好多嗱，嗰啲人咧就真係咧，係正常啲嘅喎。係，我有一次去都未必啊！而家啲咩少數咩女開放態啊？唔係嗰啲就咩摩梭女就變妓女呢啲就着到咁嘅衫，嗰啲就唔係少數民族嚟嘅，嗰啲就係民工嚟嘅，不過着到好似摩梭女咁啫佢哋。咁但係咧有一次喺雲南就係咁啊，有個白族嘅警察，因為夜晚黑錯過咗班車，翻唔到酒店，周圍幫我揾車，揾到架公安嘅吉普車。車我翻去，搞成9個字車程喎，係斗零都唔收喎。之後冇話冇屈錢冇剩，係咯。另外一次咧就衰啦嗰次，同車嗰度法國佬好嘢，我哋幾個人包架車去呢個陶傑就嚟去啦，火焰山啊。哇！熱到爆炸40度。就坐個冇荷包蛋冇冷氣嘅車，就講明當時出發之前就講到明15蚊一位。就包架車，同車有2個鬼佬，我哋3個香港人，就包架嗰啲車去火焰山，就包埋去嗰啲咩蘇公塔啊、葡萄溝啊嗰啲咁嘅嘢。咁結果咧行到半路去到交河古城咧，就停低喺度，就話每人要加10蚊。喺嗰度停啊！就喺交河古城，四野無人。係啊，就話每人加10蚊。你有選擇嘅，攞把槍嚟搶你咪偷。即係當時有選擇，當時我嘅考慮就係，咦咁大鑊有排行喎，會暴斃噶嘛。明俾佢屈都冇辦法，一定要俾。你唔係法國佬有意？法國佬斗領都唔俾。啱啊，係啊。同佢鬧起上嚟，跟住我唔搭你架車，你俾翻錢我。係啊，啱啊。回水叫佢。係啊，啱啊。咁佢就話一程錢我收你5蚊。對付賊佬就。我話好，你回翻10蚊俾我。係啊。跟住真係自己，我哋一路行啊，行嗰陣時佢自己行啊，行俾我啦行啊。由交河呢啖氣吞唔落。行去高昌古城。冇錯。我寧願咧行到攰咧。接順風車咯。唔算好似再俾 double 錢搭另一架車一件事係咪？行下你咪攞斬下啲柴，將啲 T 恤燒咗佢畫着火柴，咪好似嗰套咩嘢？湯漢斯嗰套戲咁。卡薩威嗰個係嘛？攞個排球出嚟對住佢。啱啊！呢啲嘢傾偈啊？唔係啩？因為呢啲咧，你想屈我，我就要你血本無歸啊！我不但唔俾錢，我搞到你連嗰半程油錢都冇。但係你要驚佢都好危險啊！如果佢收埋2把機關槍喺嗰個車座位底，你點啊？唔係啊，會報復啊，驚佢。係啊，或者好啊 call 人嚟打你咯 ，call 人打我，你幾條友喺度步行，跟住搶曬啲嘢咯。佢啊揸架車走啦，走咗2程，跟住屈尾上嚟撞瓜你，你點啊？係嘛？所以呢啲咧，即係你都好命啊！你嗰次冇事咧，
前世都積咗好大陰德。我就信如果唔係你多咗錢啊嘛，佢應該係妥協咗啦。法國佬自己嘅後衞咁你愛國啲，你愛國啲。唔係咁，我知道就係中國人咧，你不能打敗佢嘅，其實喺嗰個 moment， 所以一定要磅水，一定水咗豉油。係啊，唔係啊，俾我條氣唔順㗎啦，你會點做啊？嗱，我要睇下咧當時啊審時度勢，有幾條友先，對方有幾多個？兩個，兩個。好嘅喎。周圍有冇村落？冇。咁隔離有幾多個法國佬？2個法國佬，3個香港人。身形科唔科？勁唔勁？你咁上下 size 咯。有冇似唔似呢個木馬屠城呢個畢比特咁身形？身形就有，不過食草食到嗡嗡聲嗰啲咯。有啊，唔怕，俾我先下手為強。最好嗰2個法國佬，其中一個學過跆拳道。你又想講咩？拉個司機出嚟綁佢，冇錯啦，攞個車走，綁住佢埋棵樹度。我搶咗你啲錢先，自己揸架車。打嚿石頭，嗱尖尖地，話你而家你精嘅，你就上去同我揸架車去最近個警崗，係嘛？如果唔係咧，你即刻冇命。睇下點啊！一定要咁啊！呢個先下手為強，4野無人，你唔好當啲嗰度係香港，唔好當嗰度係洛杉磯，係嘛？你當嗰度係《水滸傳》。唔係，但係你好攰啊！智取生神光，咁樣去旅行係死得。唔係啊，唔好話旅行，我話俾你聽。我去北京。It's an adventure. It's 真係 adventure，真係咁冒險喎。experience。唔係嗱，呢種你第日老來咧係有得回憶。我話俾你聽，就最多1年1次。大咗之後出嚟做嘢，成日翻大陸之後咧，就日理。你就覺得好咁你唔係日日次次都去火焰山？唔係火焰山啊，而係你坐的士啊。哦，唔係啊，的士變 adventure。明你由東方廣場去後海，夜晚黑食餐飯，係啊，約個女仔撐下台腳，本來就好近嘅啫。晚個情調。廣安門外大街一路去嗰邊右手邊，點知個的士司機一出咗邊，轉去東直門嗰邊，然後兜個大圈，你越睇越唔順眼，點解去到朝陽公園嘅咧？跟住就話喂。我唔係咁呢個方向嘅喎，跟住佢就話：唉，哪裡堵車嘛？係啊，我度堵車。玩堵車堵得很厲害啊！搞一大輪，結果去到咧係嘥時間45分鐘，原本15分鐘嘅車程去咗45分鐘。呢個咧，呢個啱啊！我試過一次啊，同呢個出版人啊彭志明翻去深圳。小彭啊，就係試過啲咁出掃把頭嗰個，佢有回鄉證啊，到而家都有啊。發堂嗰個就係遇到啲的士咯，二話不説啊！一腳劈開道門，落車，佢好鬥下嘅啫喎，唔係佢好嘢，好兇狠嘅都，好狠啊！一手攞嚟攆住嗰個的士司機衫尾，一扯出嚟就抽啊！喺個座位度扯咗佢出嚟，係我哋緊細細。哇！我話通常都係我諗下，湖南仔嚟喎，通常都係。哇！喂，你都好命啊，大佬！如果就附近有公安，你咪死。或者佢 call 有冇？佢 call 有。冇，唔係，嗰下咧，我發覺佢係啱嘅。call 鬼 call 馬咩？全部係咁嘅性格㗎，4個字叫欺善怕惡，同埋好漢不吃眼前虧。你最緊要惡過佢，佢狼咩？你狼過佢，佢大咩？你幾大嗰個職場啊 ？On the spot 你要大過。但係香港人冇咗嗰種動物本能啦，已經。入到去咧，唔適合喺個jungle裏面生存。嗰個係森林嚟嘅，但係冇咗個本能。森林咧，你要當自己係豹，當自己萬獸之王。遇到隻狼，你要做一豹。遇到個老虎你要做獅子，我做開鵪鶉嘅。遇到個獅子你要做非洲獅王，如果唔係你唔好翻上去，係嘛？唔使驚嘅呢啲嘢。唔係，但係陶傑呢種生，你日日都係咁咧，你係好痛苦啊！最終你就唯有獸性太強，人性太少，你唯有妥協啊，係嘛？你當睇唔到，你當算俾佢錢算，你預咗俾佢係嘛？你搭的士你就瞓晏覺，瞌埋隻眼，就唔好望啱唔到你就算啦，咁樣啊？係嘛？如果嗰個好人嘅，真係唔收路俾佢，送到你目的地嘅，你多謝佢一句。所以嗰啲自由行落到嚟，見到舉行緊維園燭光會，你叫佢埋去，佢都係耍手擰頭㗎。喂，唔好又唔好。佢以為有監視啊！你知唔係有5000蚊人民幣喎，收到。因為佢認住係木有心，好心係冇好報。係啊，有監視。佢唔會對你信任㗎。或者佢唔信任其他嘅，但係佢哋落嚟又買即食麵同奶粉喎。係啊，即食麵啊、奶粉啊，係咪午餐肉啊嗰啲咁啊？你諗下，一個國家搞到咁嘅樣，係嘛？好心冇好報，你要自細個仔3歲細路，個仔3歲嘅時候，你要向佢灌輸，唔好做好人，唔好有好心。唔好假設你周圍嘅中國人係好人，或者有喺森林裏邊生存咯，或者真係有，但係有都當係冇咁樣咧。你揸住呢個信條過一世咧，你唔會蝕底。
今晚嘅時間唔想做人啦，差唔多啦，我靜晒啦。好啦，光明頂啦，下次太勞累啦，唉，好勞累啊，拜拜。